有呢一間新嘅叫向日葵，咁呢間酒店咧都算新淨嘅。依家咧喺購票處嗰個位置有個停車場，咁啊要買飛嘅，停車要收門票。啊，買咗門票之後咧就可以入去啦。再入啲咧就有一個廣場啦。呢、這個廣場咧就係叫戲台。夜晚咧呢度有可能有節目啦，有表演咧。芙蓉镇本应咧就叫做黄村嘅，咁啊因为拍咗呢套电影之后咧，就而出名啦。呢条土旺桥两边咧有两条龙守住，喺度坐咧好凉快。头先咧就一身大汗。呢桥两头咧其实咧有好多民宿住嘅。我覺得住喺呢度呢啲閣樓嗰度咧，有啲嘈啊，啲水聲都幾響，有啲早啊，啲鋪頭咧都未開，條街咧仲冇乜人，未有人，未有遊客乜滯。早嚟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咧唔使同你爭打卡位，人都比較疏落啲。偶然有啲店咧。都開咗嘅。嚇盞！前面咧有個觀景台啦，按住呢條街行。一路行一路行，咁你會經過一個觀景台，經過觀景台之後咧，檢票站咧嗰度咧就係去博報嘅。我而家行緊咧去博報嗰邊。佢啲樹咧夜晚睇博報咧就好壯觀嘅，日頭咧我今日咧嚟睇下，朝頭早嚟睇下呢度個 location 先，晚黑咧先再嚟過。因為呢度買個門票咧可以有效三日嘅。所以咧，可以慢慢睇啊，觀寶台嗰度又望下先。